有一種人仲準過天文台，每逢翻風落雨轉天氣都會風濕痛。今集出 ED 教你煲牛大力鮮淮山栗子湯，佢健脾胃、強筋骨，可以舒緩同埋預防風濕骨痛。即刻睇下材料先。牛大力咧，因為係檔主已經幫你刨咗皮啦，同埋切咗片，所以我哋主要係沖洗一下就可以噶啦，已經嗱咁樣沖一沖就可以噶啦，唔需要特別處理嘅，咁呢啲咧我哋沖洗咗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放落個煲嗰度噶啦，已經。點解我要戴手套咧？因為處理淮山咧，佢一刨皮佢就有好多黏液質出嚟嘅，呢啲黏液咧你嘅手一接觸咧就會痕癢刺痛嘅，咁所以最好就係戴咗手套先至去嚟刨皮啦。咁如果冇手套嘅話，可以點樣處理咧？你可以用個膠袋嘅都得，即係好似我咁樣而家係啊咁樣影實，因為你唔俾佢直接接觸你嘅皮膚就可以噶啦。咁但係仲有一個方法嘅，好簡單嘅，煮滾啲水，將佢抌落去烚佢1-2分鐘，咁佢啲黏液蛋白咧凝固咗噶啦，所以你刨皮咧佢就唔會刺激你嘅皮膚啦。嗱而家咧淮山咧，我哋就係刨皮，因為佢好多泥嘅。咁佢一定要沖洗咗先至刨皮嘅。嗱，你睇下一刨出嚟咧，係咪雪雪白啊？係啊，好乾淨嘅係咪？但係咧，淮山因為好容易氧化嘅，咁所以咧最好就係揾啲水啦，就去浸住佢，或者咧直接放落個煲嗰度即刻煲湯。咁所以就係煲湯之前咧，先至好批啦。係啦。我見佢仲有啲黑色點點咁樣，嗰啲係咪都要用心去刮走佢？唔使刮走嘅，你刨多少少，你刨多一下就得㗎啦。嚇，佢嗰啲係鬚根嚟嘅，有啲假淮山代替咧，即係佢嗰啲係木薯咧，佢就係冇嗰啲鬚根嘅。嚇，所以有啲假嘅乾淮山，佢就係用木薯嚟偽冒嘅。呢個咧刨咗皮啦，咁我哋將嗰個都要切一切。佢因為佢嗰度氧化咗，係咪污糟咗啊？切段或者咧，我哋將佢破開佢，即係咁樣就可以煲湯噶啦。咁我哋最好咧就係揾啲水浸咗佢先。如果未人煲湯之前咧，就如果唔係佢好快會轉到啡黑色咁樣樣嘅。栗子有時買翻嚟係連埋殼噶嘛，我哋應該點樣去處理會比較方便咧？因為咧你殼咧你好難剝佢嘅，你揾刀嚟戒佢咧就好容易整親隻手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係將一粒有殼嘅栗子當佢有殼啦，我哋就放喺個樽蓋。咁你飲汽水飲咩嗰陣時有個蓋，你留翻佢。咁你就喺嗰度咧整一個十字，咁樣整咧，佢嗰粒栗子就唔會散開，或者亦唔會劃刀傷到手啦，係咪啊？全部都戒個十字之後咧，放喺個微波爐焗佢2分鐘，就全部裂開晒。如果你冇嚟微波爐嘅咧，就放落滾水嗰度烚佢2分鐘，嗰啲殼咧亦都爆開咗，你就一搣就搣甩嗰啲殼噶啦，好方便嘅。仲有冇啲咩小技巧可以俾觀眾？而家街市有啲係有醫嘅栗子嚟嘅，如果你買咗咧，咁就好簡單嘅，就係將嗰啲栗子啦，呢啲栗子咧就放落滾水嗰度渌佢1-2分鐘，然後咧趁熱喎，一定要趁熱，因為凍咗咧嗰啲衣好難剝嘅，因為佢滾熱辣咧，你唔想辣到個手啊嘛。咁你用毛巾一搓咧，嗰啲衣就甩咗噶啦。凍咗你就再放喺滾水嗰度，再渌佢一陣間，渌佢1分鐘就得噶啦。咁然後咧就係揾啲毛巾即係隔住嚟搓，係啦，嗰啲衣就甩晒噶啦。嗱，紅棗咧我哋就可以剪咗粒核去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濕重嘅人士如果係連埋核一齊煲，會加重嘅濕氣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就最好去咗粒核啦。豬展咧，我哋怎樣切開一嚿嚿，出一出水就可以用噶啦。咁如果係啲素食嘅人士，佢哋唔想用豬展啊，可以用啲咩代替啊？嗱，我哋咧就可以用一啲強身補腰嘅合桃肉，或者係青仁黑豆，每樣嘢用1兩就可以噶啦。嗱，薑我哋都係用3片啦，夠噶啦已經。我連埋皮咧就有驅風嘅功效嘅。加水啦，加水啦，咁我哋呢個加又係8至9碗水啦，煲佢2個鐘嘅。豆類咧、菇類、菌類啦、動物內臟啦，同埋咧貝殼類或者係酒類咧，都係含高嘌呤嘅食物嚟嘅。咁如果你嗰個代謝功能係差嘅咧，就會引致尿酸高啦。平時可以食啲咩咧？食多啲新鮮嘅水果同埋蔬菜，
同埋鮮魚。新鮮嘅水果咧，例如係咩咧？車厘子啦、青蘋果啦、橙啊、檸檬啊，呢啲都係好好嘅。咁蔬菜咧最好係青綠色葉嘅，譬如西蘭花啦、苦瓜、絲瓜，亦都係好有幫助嘅。堅果亦都好好嘅喎。堅果咧，譬如一啲核桃肉啊、一啲杏仁啊，或者係啲巴西果仁咧，都係有助抗氧化、減少炎症嘅發生嘅。牛大力有啲咩功效㗎？佢又叫做山蓮藕，咁佢能夠強筋活絡啦、補虛潤肺嚇，對嗰啲骨骼咧好有幫助嘅，對風濕骨痛嘅人士咧亦都好有益。咁我知道牛大力咧有乾品，亦都有鮮品，我哋應該要點樣揀呢？嗱，其實咧乾品同鮮品咧係同樣有益嘅，功效亦都差唔多。咁乾品咧就係方便儲存啦，隨時可以用啦。鮮品咧煲湯咧味道比較清香嘅。咁所以我哋日常可以點樣挑選一個好味嘅牛大力咧？新鮮嘅牛大力咧，我哋睇佢嘅皮咧就係土黃色或者淺黃色啦。檔主咧好多時會幫你刨皮同埋切薄片嘅。咁切咗薄片咧，佢個色白係粉質，同埋咧如果你舐佢係味甜嘅，最好咧揀粗壯嗰啲為好，因為嫩枝咧佢就容易折斷嘅，咁佢個功效就唔夠粗壯嗰啲咁好噶啦。咁如果我哋鮮品想儲存，應該點樣做咧？嗱，因為新鮮嘅咧，佢係容易變質嘅，所以我哋食剩嗰啲咧，我哋要急凍嘅。咁樣鮮淮山咧對呢個風濕有啲咩幫助咧？因為咧中醫嘅理論咧就係腎為先天之本，腎主骨。而脾咧就為後天之本，氣血生化之源。脾胃咧就係主肌肉嘅，咁所以我哋平時咧多用一啲健脾補腎嘅食物咧，就可以對肌肉同埋骨骼都有幫助。鮮淮山同埋牛大力咧，就係呢啲最有益嘅食材嚟㗎啦。我知道咧，有時啲街市啊，或者一啲日本嘅超市都有唔同嘅淮山賣。咁呢兩者有咩分別嘅咧？日本淮山咧，佢又叫做長湖。咁佢係比較雪白啲嘅，通常咧個質地係比較爽脆，所以多數咧係要嚟涼拌或者清炒嘅。嗱，呢啲咧就係河南出嘅鐵棍淮山，咁咧佢咧係質地咧係比較軟糯香甜，無論係煲湯或者係清炒咧都好適合嘅，所以咧比較受大眾嘅歡迎嘅。因為咧鮮淮山咧佢就含一啲黏液質，咁呢種咧高黏液嘅蛋白酶咧，係能夠保護個胃黏膜嘅，同時咧能夠防動脈粥樣硬化，又能夠降血糖。咁所以咧，台灣人咧好多時就係生食嘅，要嚟做沙律啊、涼拌啊，嚇或者日本人咧整一啲淮山球啊咁嚟食嘅。如果我唔想處理鮮淮山嘅話，可唔可以用乾品嚟代替咧？可以㗎，嗱，乾品同鮮品咧，其實個功效咧係差唔多嘅。咁乾品係方便儲存啦，咁但係我哋買嗰時咧，記得咧就買嗰啲冇硫磺酚過嗰啲喎，譬如啲鐵水淮山啦、山水淮山啦，冇硫磺酚過嘅比較好啲嘅。呢個湯料咧就有栗子，因為栗子有腎之果之稱，佢係強筋補腎嘅佳品嚟嘅，而且咧佢係能夠厚腸胃啦。係保護心血管添嘅，咁有啲老人家咧，佢容易風濕骨痛啦，同埋尿頻，咁就可以食一啲栗子啦。風乾嘅栗子咧尤其好。市面咧通常係有兩種栗子，一種咧係大大粒嘅油栗咧叫做，咁咧佢味比較淡啲嘅，咁就適合煲湯。另外一種咧叫做桂林鋁，就係圓潤個頂係尖啲嘅。咁佢呢種咧，佢就比較味道香甜軟糯啲嘅，咁啊適合炆煮啦。咁如果咁講嘅話，我哋應該點樣揀栗子先至係最好咧？嗱，栗子咧最緊要咧，佢嘅色澤咧就係黃潤啦，同埋乾亮啦。咁咧最緊要就係佢冇黑點、冇發芽，同埋冇蟲蛀，佢就係已經好好噶啦。嗱，如果個栗子係有殼嘅咧，咁我最緊要咧，你係放落水嗰度。如果佢嗰啲肉係唔夠嘅，或者係變壞咧，佢會浮喺水面嘅。所以咧就要買翻嚟先知啦。買翻嚟就試下睇下係咪沉底，我哋就知係咪好栗子啦。係啊，冇錯。今日多謝方姐推介我哋飲呢個咁好飲嘅湯。如果你中意我哋今日嘅影片，記得分享俾你啲朋友，同埋訂閱健康嗎？有咩問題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哋啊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